啲得著，有啲啟發。因為其實我哋深信咧，即係每一個行業其實都會有一啲明星可以產生出嚟喎。其實咧，阿 Jackie 嘅呢一個咁嘅特質咧，係好有佢嘅個人魅力嘅。你見到喺巴士後面有個全身着住黑色嘅老師，我哋大家會覺得佢係一位人哋經營短影音，你又經營短影音，咁點解人哋經營嘅觀看次數或者數據好啲咧？你一定要令到你嘅 service 係可複製，係啊，唔係一個產品，係個 service。You need to be a lot better， 即係話咧，我哋每一日都要同自己講，我哋咧要做得比人哋係好要求，要對自己有要求，然之後持續訓練。我相信大家都可以成為你領域中嘅明星。多謝大家。